邊個話住一房一定係細單位嚟㗎？今次我哋睇呢一間咪超級大嘅一房咯，呢啲先係有錢人住嘅一房嚟㗎嘛，1538尺嘅一房，你想象下先。而家你見到呢一個客飯廳咧，佢係一個一房嚟嘅。我啱啱都講咗個尺數㗎啦，1500幾尺㗎嘛，1500尺做一房，咁啊夠嘆啦。未必係話你一定要係一家人先住大單位㗎嘛。咁我揾到食揾到錢，咁我自己中意自己一個人自由自在，自己住大屋，何嘗唔得咧？仲要我哋睇呢一間係一間靚裝單位嚟嘅，由入門開始已經係做咗電子鎖，喺門嘅對面呢一度咧就做咗一大排嘅鞋櫃，就算你一個人住或者你情侶住都絕對係夠嘅。跟住再由呢一個門口位望翻個客飯廳，你睇下咁闊落嘅客飯廳，我再第一視覺俾你睇多次，呢啲係一房單位嚟㗎。睇下個廚房啦，廚房呢一度咧有埋工人房嘅，咁我相信佢應該都有機會用工人。咁識嘆嘅人住喺度，唔通自己打掃咩？裡面有工人房、工人廁所，跟住我帶你去睇下佢嘅房啦。睇房之前，我哋要睇一睇個景觀先。全部落地大玻璃，你見到啦。咁落地大玻璃望住嘅係無敵嘅山景嚟嘅。呢個方向咧就西南，西南呢個方向唔差嘅，因為其實向到有南啦，同埋有少少西就曬到太陽啦。如果佢喺呢度住，佢再養個小寵物，哇！咁個寵物正咯。嗱，呢一度咧係房嚟㗎啦。咁樣睇一睇先。以防你唔知間房係點樣樣啦，喺呢度入去咧就係已經係間房。間房佢做咗有唔同嘅分開咗有啲唔同嘅部分。而家呢一度係第一個部分，我相信係平時可能喺度睇下書啊、休閒下、做下嘢咁嘅啫。呢度就係洗手間啦。喺呢度你見到有個屏風位，入去先係睡眠區嚟嘅。呢個位就係睡眠區嘅位置啦。咁就見到中間大床三邊落床，呢啲咪一個人住或者兩情侶住幾咁舒服啊！嗱，呢邊係衣櫃啦，其實佢做一房咁大，佢可以再整多個衣帽間冇問題。裡面咧就係浴室，呢個就主人浴室啦。今次呢一間你話正唔正咧？邊個話一個人就要住細單位嘅？呢個1500尺嘅大單位，你中唔中意咧？